日又嚟到 Pod Training Flight Simulator。今日有啲特別，我會揸 Airbus A330。今日嘅任務唔係去跑賽道，係要降落喺個母艦度。咁成功泊位啦！咁呢個塗裝咧係國泰航空嚟嘅，純粹將佢個名變成 架飛機。由於時間問題，所以影片唔會有第一人稱同埋有啲難，所以今日嘅影片去到呢。